我諗每一個遊客嚟到台北呢，都一定會經過台北車站嘅。今次就想介紹下我哋點樣安排喺呢一區附近嘅一日行程。今朝呢，我哋搭機鐵呢嚟到台北車站啊，喺台北車站附近玩一日，個方向呢就向博物館啦，同埋西門町方向嘅。台北車站嘅地下街咧好長㗎，連住好多商場㗎。不過咧，我哋而家就行出地面先，就向呢邊，再向佢嘅前面咧就可以去到西門町㗎啦。喺度出咗地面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地方食嘢啦。行一陣咧就會嚟到呢間咧好出名食胡椒餅嘅，咁咧你可以睇住佢整嘅喎。佢咧喺個爐裏邊嗱，而家整緊啦，係咪啊？我都食過呢個好好味㗎。跟住要介紹呢間牛肉麵呢，我已經第2次嚟啦。跟住呢，喺條巷仔裏邊呢，就會發覺呢間鋪頭喎，佢係出名食牛肉麵同埋排骨嘅。不過好多時呢，都要排一陣隊㗎。我上次就食咗紅燒牛肉，不過諗住今次咧就試清燉牛肉啦，因為我見好多網紅咧都有介紹話佢呢度仲出名啲喎。Hello，今次咧我就試呢個清燉牛肉麵啦，但個牛肉咧係佢唔係牛展嗰隻喎，佢係一片片嘅喎。跟住咧就嗌多一碗咧係清湯麵啦。呢度咧好多醬料嘅喎，譬如咧呢個辣醬啦，豆瓣醬咧就可以襯呢個豬扒，好香咧。會唔會勁辣咧？會。跟住呢邊咧就有香菜啦。同埋仲有好多蒜頭有皮嘅，不過呢間鋪頭呢，一到中午時間呢就好多人㗎啦，建議大家呢，如果嚟食嘅話呢，最好11點半之前嚟到啦。喺台北車站呢，連住一個商場呢，叫做 Q Square， 咁呢，佢有好多層嘅，咁呢，成個商場呢，唔係話密質質咁樣呢，行得都好舒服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揾個地方坐低飲杯嘢。呢間 cafe 呢，就喺國立台灣博物館對面嘅。佢呢度呢，飲品嘅選擇都算幾多啊，而且呢，單品豆呢都有好多款揀。你可以講你嘅口味俾店員聽，佢都會提議俾你嘅。今日呢，台北嘅氣温呢，最高去到36度啊！有一個室內嘅景點呢，好值得大家去嘅，就係國立博物館啦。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呢，其實就係台大醫院啊。咁呢，一出咗4號出口呢，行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呢度嘅門票呢，係30蚊台幣，咁佢有包咗2個館㗎。咁呢個就係本館啦。最後入場時間呢，就應該4點半啦。咁呢，我哋去買飛先。佢呢度呢，就分開有3層嘅，再加埋地底仲有1層。佢呢個建築物呢，好靚啊，好有歐洲特色㗎。呢個樓梯啦都好多人打卡㗎。而家呢，佢特別嘅展覽呢，係做緊節客啊。咁裏邊呢，就有啲係古董可以睇下。呢度呢就有台灣嘅歷史啊，係關於自然嘅歷史。睇完呢個本館之後呢，就可以即刻過去斜對面古生物館度睇啦。呢個建築物呢係個舊嘅銀行嚟㗎，佢而家呢就翻新咗呢，變成一個博物館啊。頭先喺本館買嗰張飛呢，都係喺呢度通用嘅。呢度呢就係分開4層嘅銀行歷史嘅展覽啊。
呢度咧仲有間叫做恐龍餐廳啊，咁行博物館行到攰，可以喺度坐低休息下，飲杯嘢。喺呢一區咧有好多按摩店㗎，咁咧我哋揾咗一間咧，我見裝修都 OK 啦，乾淨嘅光猛咁樣，咁咧就試咗呢個70分鐘就有按腳。如果嚟西門町呢頭揾住宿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呢間喎，係日本嘅品牌啊，幾靚好似。好多遊客咧嚟到西門町都會試呢間啊，叫做天天利美食，好似出名咧就係有蚵仔煎啦、蘿蔔糕啦，跟住滷肉飯嗰啲都有㗎。喺排緊隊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俾個牌你揀嘢食嘅。呢度咩時間咧都好熱鬧㗎，咁咧好多人都話咧等成半個鐘喎，有時。呢個滷肉飯咧啲汁好好味喎。係啊，裏面有餡㗎，係肉碎嚟嘅應該。滷肉乾麵咁啊撈埋晒一齊食㗎應該。佢有芽菜添啊！呢個豐富啲喎。蚵仔煎，好多腩。佢話小份就8嚿。老闆好。佢最出名咧就係綿冰啊！我見有個網友話咧，佢食咗呢一個芒果冰食咗幾日。老闆介紹，佢話咧，依家9月咧芒果季節就嚟完啦，要食就快啲食啦。呢間叫做美官園嘅日本料理咧，佢話好犀利喎，1946年創業啊！呢度咧就係西門町好出名嘅地標啊！咁咧佢呢個紅樓咧門口就都有啲攤檔啦，夜晚賣下啲手作仔啊！我哋過紅樓睇下先。哇！好似嚟咁多次西門町都未入過嚟咁喎，啲冷氣好勁啊！夏天嚟啦，好舒服。原來佢呢度有間 cafe 飲嘢啊！呢度咧就有介紹咧紅樓嘅歷史啊。咁咧佢係1908年日本嘅建築師建造㗎。臨尾見到雞扒都係少少想食，佢話招牌咧就係99蚊。等咗10分鐘咧，就整好呢塊係紫菜味嘅雞扒，咁佢上面好似有啲汁咁啊。呢間咧係鴨肉專門店啊，不過價錢都唔平㗎，尤其是咧如果你要真空包裝拎返屋企嘅話咧，都好貴啊。有間日式嘅茶檔啊，咁但係如果你想返台式嘅嘢咧，都有白土味嘅烏龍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